14票9盤俾人街。哇！嗰6拍真係新手嚟喎，但係有前文嘅呢邊，黐撚線。廖宇喎，你係咪啲 friend 嚟㗎？邊個啊？啊係啊，我 friend 嘅真係啊。咁啊，要起炮啦！醫生嚟㗎。醫生嚟㗎。巴爾睇醫生啊，巴爾。係咪喬巴醫生？喬巴。醫生話自己條線。之前我撞破醫生上連登啦，喺 office 開住部電腦俾我望到。咁然之後咧，我睇唔切佢 ID，睇唔切佢 ID，俾個 warning 佢先啦。即刻夾望唔切。你有冇警告佢？舉報佢先啦。我醫你管㗎嘛？咩啊？我醫係你管㗎嘛？啊！你冇諗撚大，諗撚多咗啊！乜醫院裏面醫生大啲定你大啲？年紀啊？你講啲人肯定你大啲㗎啦，我講緊個職位。權力啊，應該係。黐撚線！你咁都要問？問埋啲廢話。即係你大啲啊？邊度有人過嚟啊？邊度有人掟緊我啊？屌你老味！你講成塔上面啦，師傅。上面有個屌你老味死長公狗！撩文。屌你老母！又射我，玩跑啊！唔食射我。邊間啊？陰間啊！好笑喎！乜分離㗎你都優化嘅喎，醫生。低層啊，低層啊！養和係咪養和啊？養你老味啊！嗰間公營嘅。低層。佢話佢唔係公營嘅。佢話佢唔公。乜撚嘢啊！你真係唔曉喎，唔係 GS 啫喎，係咩喎？即係唔係 public sector 喎，大佬。但我唔係 GS 啫喎。喂，打少個連 back 個火筒死咯！個火筒，使唔使救下佢啊？落牌啊！唔好救佢啊！救咗啦，救咗。佢唔使死多謝。好撚煩啊長風。上去做乜撚嘢咧？嗰隊點嚟？綠牌嚟㗎，唔係點嚟啊？綠係綠色嘅盾啊！夠啦，話有神機喎，有神機喎。嗱，我等佢掟完先行㗎啦，我縮㗎啦。認真喎，有神機係，我咪講假㗎喎。哇！呢個冇轉線。好彩未掉㗎，屌！喂，俾人打添喎！神之喺邊啊？到咗未啊？神之 EX 咩啊？大劍掟嘅神嘅，應該定係寶典啊！喂，最遠處見唔到嗰啲嘢啊？各位，擺熱你後面，你翻轉頭啊！
你望下呢度啊冇啦，走咩？正門嗰度。係啊，頭先佢落咗嚟啊，其實如果木撚衝埋咧，應該就有得晒佢哋，不過佢走咗，唔搞笑我哋踩出面。揾小黃雞嘢喺度，我揾唔到對神機喺邊，唔好理啦，唔好理啦。嚇唔理，我可以唔理咩？佢一嘢掟死我可以。依家呢隊咪上面冇嘢喎，走啦。 B 點樓梯落咗隊嘢，有人偷師，偷我緊，佢有隊兵落咗嚟喎，可以 B 樓梯喎，你哋可以食喎，好啊，嚟緊。有冇興趣啊？有㗎。真啊，鐵爆圖啊，我唔同佢打，佢衝鋒我喎，咁咪衝鋒佢咯。衝你個板啊！衝！得佢戇鳩啦，佢戇鳩啦佢。即係佢哋夠係。好撚霸道。好差落咗啦。未啊？喺樓梯頂，樓梯頂。冇。點知落過？而家落啦，斯巴達。點知落過啊？誒，會唔會嗱臨打過去啊？唔係慢慢行過去。咁佢走。嚼撚晒啊！傻閪啊！死硬啦咩傻鳩嚟呢個老母？佢！有冇上去食啊？佢啲隊友賣咗佢，佢以為啲隊友落。係戇鳩仔啦，呢個老母。攞完佢馬，佢應該攞旗嘛。圍棋，嚟當佢馬用。圍棋，咩啊？我全部嘢打晒都爭4粒藥咩全民喎？藥咩啊？仲係打，你肯定仲係打我。打晒啦，跟住兩隊神我每機而家。一個洞窟都特登走去重新行過一次。係咪嚟啦？對，嚟爭4粒應該係4粒。咁運我都唔知喎。佢騎嚟送啊！逐隊入啊！有料啊！逐隊送啊！樓上好撚搭馬好似。啊！要打晒啦！ 3隊神機啊！1對3條。係啊！哇！點解有人寫咗100幾兵佢衝咗出嚟？一開頭 B 出去，完全冇嘢打我大佬，我喺度揦住條盾喺度戇鳩鳩咁傻只係仔。上 A 城門上面咯。嚟啊！落咗上落 A 城門上面好多橋，落咗啊！殺啦！好啲嘅，好啲。我引佢推啊！佢上去推啊！推啦！神機地嘅，回老母，幫手，掟一個寂寞。哇！掟咗，唔係我中。我上去打實機，我轉右，你可以轉左考慮。上網又冇講。遠征澳洲啦，冇晒，得翻幾隻，食唔到添。唔係啊，遠征留翻嚟補血啊嘛，定翻幾隻。得翻個3隻點補啊？玩嘢啊，醫生。嚇，唔同隻數冇關係喎，補血。第一日玩戰2啊？喂，你一隻都係補咁多嘅啫喎。你嘥鳩我時間玩第二隊。快少。有隊騎去咗呢度，見到啊！唔好抖晒佢啦，拉住我哋。我哋已經有隊高爐衝去打騎啦，咁我唔理佢啦，佢加入啦。
正面入嘅，正面入嘅，哇！殺仔入去，殺仔，佢殺仔。有對毒撚入緊我哋，哇！已經俾人用曬咗。哇！喺前面咁樣打，認真咩？好嚟啦 ，Go Go Go！樓上炮喎，後炮好惡。補啲落。送佢呢個，佢一隊就係。哇！留翻啲嚟好喎，屌！好難啊！仆街，殺得冇獎，好過我。哇！對面嚟，哇！呢隊我嘅。喂，俾咗殘渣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哇！信息意見啊！傳奇啊！呢邊狗姜撞埋嚟，死廢柴！條旗啊，秒咗！我開固陣，秒撚咗！波蘭翼，佢中唔中咧？佢一定衝埋我鳩仔啊嘛！屌你老味啫！我哇神機好哇！再你打翻晒佢老母，佢馬戇鳩，嗰隻傻閪，黐撚線，傻閪波吸住你，壓成雙打人。晒佢老母。我想講我對神機好撚廢，完全冇攻擊力。呢度冇咗。喂，又俾隊友食晒，好唔係打出去咯。鳩玩我哋真係，佢都導致。傻鳩咁佢啊！1分鐘 ，OK， 我仲係用緊第一隊兵，唔知玩乜春，我咁出嚟我唔理啊！出去啊！老味真係唔知玩乜鳩咁。投石，